啱啱個星期，當然啦，我哋面對香港躺平同埋話要與病毒共存，但係另外一邊廂，我哋仍然係見到咧，網上面有好多文章咧係一路響處傳閲緊嘅。嗱，咁其中一篇咧就係而家大家見到嘅呢一篇，呢一個咧係一位網友叫吃果果的小女孩，佢發出嚟嘅。咁呢位咧係一位咧身在法國嘅華人嚟嘅。嗱，小弟估佢應該係華人啦。嗱，咁佢咧就話咧。人在法國，嗱咁佢咧係想分享佢自己咧喺當地睇到咧嚇與病毒共存嘅結果係點噶？嗱，佢話咧打咗兩針科興，一針輝瑞嘅情況底下咧，仲係不幸感染咗啦。嗱咁嗱，係咪好熟啊？呢度嚇，好似香港好多人咧打咗兩針科興，香港政府都話打一針輝瑞噶嘛，係咪？佢話個理由咧就係話咁樣更好保護打針嗰個人，但係事實上係咪咧？結果佢都被感染咗啦。咁有咩幫助呢？其實嗱，咁佢話咩叫共存呢？共存就係所有人都會被感染，或早或晚 ，sooner or later。而且一波波去感染，即係唔係一兩個人，我係一兩炸人去感染。佢話佢有同事已經兩年之內感染咗三次啦。嗱，喺國內就普遍話沒完沒了嘅隔離同核酸檢測啊，好煩啊咁樣。實際上共存之後咧，都係沒完沒了嘅核酸檢測，加上沒完沒了嘅被感染。咁、啊、其實呢小弟真係寧願核酸檢測同隔離，我都唔想被感染啊！嗱，呢個個人嘅意見啊。感染之後嘅症狀呢，絕大多數人都係發燒三到五日，然之後一家人陸續發燒三到五日，即係話如果你同屋企人同住嘅話呢，係大家輪流發病㗎，因為呢個病係有潛伏期㗎，一個病源到一個，一個病源到一個，咁樣如果屋企人比較多嘅話呢，真係搞你幾個禮拜係一啲都唔奇。咁佢話呢，公司入面呢永遠唔會滿員，因為每日去公司就聽講話咧，邊個邊個陽性啦，你快啲咧去驗一下啦，永遠都唔會係翻翻去正常嘅狀態，所有同事整整齊齊咁坐喺度，一定有啲人係染病嘅。嗱，佢話根本咧就唔存在喺我哋想象中嘅嗰種共存。我哋想象中嘅共存係點呢？就係、是、啊，呢個係感冒嚟嘅，邊個如果病咗嘅話咧，就一兩日佢又翻嚟，可能請一日假咁樣，其實根本冇可能噶。因為新冠肺炎呢，正常嗰個發病嘅進程呢，其實三到五日或者一個禮拜呢個走唔甩㗎啦。嗱，咁佢呢就係話呢，就好似呢彷彿共存咗之後生活同以前一樣，其實係完全不一樣啦，完全唔會一樣，因為每日都擔心自己會被感染，自己感染之後又擔心傳染俾屋企人。嗱，相信香港人好有共鳴啊，因為而家咧我哋都係有呢個咁嘅諗法，甚至自己冇被感染都好擔心自己唔知喺邊度帶咗啲菌俾屋企人，係咪大家都有咁嘅感覺？嗱，小弟而家咧就一定咧翻到屋企咧，就喺咧正式屋企家門前咧，一定除曬啲面衫嘅，目的係乜嘢？目的就係唔好帶病毒翻嚟屋企。嗱，咁其實咧，相信好多人都有類似咁樣嘅做法噶。嗱，咁佢話每次感染咧都有極少嘅概率重症，嗱，重症率係永遠都存在噶。你就算染過病，就算染過兩次、三次，每一次都有一個機會率，你係有機會變咗重症嘅。咁呢個感覺咧就好似一個經典嘅問題。呢、這個問題係咩呢？你永遠被一隻蝸牛追殺，蝸牛走得好慢噶啦，大家知噶啦。但係只蝸牛只要掂到你，你就死。你願唔願意先？其實講真，小弟一定唔願意，因為只蝸牛無論係走得幾慢都好，如果佢有朝一日真係一路係咁爬，係咁爬，爬到嚟我身邊嘅時候咧，我就大禍啦。咁所以咧，就永遠都好似咧俾死神吊住喺個背脊，一路跟住你跑一樣。呢啲感覺好受咩？佢話共存就係呢度啊，呢種所有人俾蝸牛追殺嘅感覺就係共存啦。嗱，咁其實咧真係非常之深刻，而且咧係非常之實在嘅一篇文章。就喺篇文章出咗之後咧，喺內地封存，亦都有內地咧有好多個網站咧都作出咗回應啦。小弟揀咗呢一篇，嗱，咁呢一篇個網址咧，大家可以喺今次小弟呢一段片嘅描述入邊，小弟重點推介擺咗出嚟，真係好值得去睇一睇。但係我哋可以先睇一睇佢個內容係點樣先。嗱，咁佢首先咧就介紹咗咧呢一篇啊頭先嗰個吃果果的小女孩嘅文章啦，咁然之後咧，佢咧就係講國外嘅共存係點樣咧？美國、英國一早躺平咗啦，好多歐洲國家宣布疫情結束，因為佢放棄抗疫啦。佢話呢國家總共差唔多10億人口咧，遲早都會感染新冠肺炎，而且咧仲會重複感染好多次。咁佢咧就係話咧
公司、機構、政府單位、家庭入面咧，充斥住沒完沒了嘅核酸檢測，同埋被感染好翻，被感染、被感染好翻，跟住再等被感染。咁其實咧，呢啲咧就係佢哋所將會面對嘅狀態。嗱，呢啲可唔可以叫做係正常嘅狀態咧？小弟覺得咧，絕對唔可以噶。咁但係咧，作者咧有列出咗四大點咧，就係有關咧躺平。點解唔可以躺平嘅原因？第一點係因為死亡。嗱，其實我哋知道喺美國已經有超過8000万人確診新冠肺炎，超過100万人死亡。嗱，咁其實咧呢一個咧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數字，甚至咧係遠超過往美國任何一場戰爭所導致嘅死亡人數。嚇，今次病毒咧可以做到以前冇人做到嘅嘢啊！嗱，咁而且咧可以睇到咧，就而家暫時按美國疾控中心嘅估計咧，人口入邊43%嘅人咧已經確診咗新冠肺炎啦。咁但係唔止，因為咧我哋見到咧，嗱，首先第一樣嘢，大家可能都會覺得奇怪，喂，歐美同病毒株唔係個個歐美國家都話，呢個病毒株好弱嘅啫，同感冒差唔多，致死率都係唔會差得好遠，冇問題嘅病，輕病嚟嘅啫，大家可以與病毒共存㗎啦，終於過咗最危難嘅時候啦，咁樣叭叭叭叭叭講咗一大堆，但係其實咧，我哋見到咧好多科學家放啲風出嚟咧，但係佢哋隱瞞咗一個事實，就係咧歐美同病毒株咧冇錯個致死率係 Delta 病毒株差唔多一半，但係佢感染率咧其實咧係比 Delta 病毒株咧係高幾倍，呢個幾倍再乘一半咧，其實我哋就可以見到喺美國歐美同病毒株導致嘅死亡總人數係遠遠高過 Delta 病毒株㗎。嗱，咁其實咧呢啲咁嘅資訊咧，一般嘅科研人員啊、醫學家啊，佢如果咧係親西方嗰邊咧，佢唔會同你講呢個事實噶。嗱，咁其實咧，我哋都可以睇到咧，呢個死亡人數導致咩咧？就導致美國佢咧就係攞呢個claim 呢個死亡賠償保險 claim 死亡賠償嘅人咧係大大上升。嗱，咁呢度咧就係話咧就淨係響啱啱嗰一年咧，就上升咗43%。咁而且呢43%入面呢，就係話呢呢度呢就係講到呢話喺舊年嘅一年之內呢，其實呢就已經呢喺美國呢係有超過100万人呢係傾呢個死亡賠償。但係呢100万人入面呢，其實呢有好當然呢有唔少都是新冠肺炎的死者啦。咁但係咧，就算唔係寫到明個死亡原因唔係新冠肺炎咧，其實有好多都同新冠肺炎有關係。咁我哋見到咧，另外一個報道咧就有詳細講呢樣嘢啦。嗱，呢一個報道咧入邊咧就係講到咧話死多咗嘅人咧，就算好多其實同新冠肺炎咧直接或者是間接有關係，咁就算咧嗰個直接嘅死亡原因唔係新冠肺炎，但係其實咧都唔代表係同個病毒冇關係噶。嗱，咁其實而家咧唔係新冠肺炎嘅死者咧，其實喺美國嘅統計咧都比往年係多咗成40%。點解會多咗咁多呢？第一就係可能佢哋咧新冠肺炎好翻，而導致佢哋健康受損害，所以令到佢哋死亡率都上升咗。呢個一個可能。第二個可能就是因為醫院全部掛住醫肺炎的病人，所以可能會拖延了其他病人就診，這樣也都可能會導致死亡率上升的原因。總之不理什麼原因，現在就是直接因為新冠肺炎死的人和間接因為新冠肺炎死的人其實都是一樣很多，死亡率就算不計新冠肺炎都上升了40%。咁其實這件事不僅止美國發現，我哋見到英國都有同樣嘅發現，呢個咧就係2021年11月17日英國媒體嘅報導，咁就係話咧喺一啲咧唔屬於新冠肺炎致死嘅死亡人數入面，突然之間有個暴升。咁佢話咧就係暴升有幾多咧？就係以過去咧同時間嚟比較嘅話咧，多咗成20000人咁話喎。咁其中咧入面咧得55%呢個死亡人數突出嚟嘅死亡人數得55%係同新冠肺炎有關係啫，另外咧45%就係睇咧美國嘅研究一模一樣啦，就係同新冠肺炎係冇拉上直接嘅關係㗎，但係死亡率都一路係咁上升。
咁所以呢，如果我哋擺返同樣嘅情況喺香港嘅話，我哋如果香港真係選擇去躺平，被迫去躺平嘅話，咁呢一方面會唔會亦都係影響緊香港呢？咁其實呢，我哋講咗第一個係死亡啦，如果死唔去呢，仲如果死唔去當然好好彩，但係呢面對嘅嘢並唔見得就少咗，因為呢會面對一樣嘢叫做後遺症。咁小弟呢好多次都同大家分享咗一樣叫 Long COVID， 咁即係呢新冠肺炎嘅後遺症患者其實數量係非常之大㗎。早在2021年4月份 Nature 雜誌上面呢已經有一位呢專家叫 Sian， 佢呢就是、已經刊登咗一篇有關後遺症嘅論文啦。佢呢就係、講到呢新冠肺炎唔單止呢會影響呼吸系統，其實基本上呢影響曬身體幾乎任何一個器官。咁喺呢度呢見到有一大堆，咁小弟當然走咗去 Nature 上面揾咗呢一篇文章出嚟，正正係 Sian 所寫嘅。咁入面呢就係、有講到呢，就係話呢如果係喺生病嗰30日之內俾你好彩過到啦，其實呢新冠肺炎嘅 病人過咗頭嗰30日之後呢，佢仍然呢係有較高風險嘅死亡，同埋呢會用好多醫療嘅資源。咁而且呢經過佢嘅研究呢就發覺呢後遺症唔單止係呼吸系統，當然呼吸系統都有啦，咁但係呢仲有好多其他嘅系統入面都會發現呢個後遺症，例如神經系統。其實小弟覺得呢個相當之嚴重。神經系統小弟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個腦嘅問題啦，咁同埋呢亦都係發現呢唔單止神經方面，甚至呢連喺呢個認知能力方面嘅障礙亦都大大多咗，喺呢個呢心理健康方面嘅障礙亦都大大多咗，其他嘅包括有呢個新陳代謝方面嘅問題啦，心血管方面嘅問題啦，消化系統方面嘅問題啦，甚至有一啲係完全揾唔到邊度有問題，佢淨係覺得唔舒服啫，都有好多咁嘅情況，覺得好攰啦，一路都冇精神啦，甚至覺得全身骨痛、肌肉痛啦，而且咧最大問題，似乎有部分係影響埋呢個造血嘅機制，因為咧發現有一部分嘅人咧long covid 嘅患者咧，佢哋咧係有貧血嘅現狀添㗎。咁喺呢度咧忍唔住咧賣一賣廣告啊！咁其實小弟咧一路咧都同大家講好多咧新冠肺炎啊，同埋新冠肺炎嘅後遺症啊。咁其實咧呢一個咧最近嘅小弟喺3月初都有講過話，新冠肺炎會影響人腦，呢個咧係英國嘅研究嚟噶。染病前、染病後個腦收縮咗1%，人個腦有幾多個1%去俾佢收縮咧？大家相信條數咧好容易計啦，真係病多幾次個腦會變成幾大呢？咁其實呢一個咧亦會影響人嘅認知能力，甚至會影響埋智力，影響幾耐唔知道。咁嘅情況我哋點可以躺平啊？而且咧我哋見到有咁多後遺症，自然下一步會係啲咩呢？就係啲後遺症嘅患者，佢哋一樣要去睇醫生噶嘛。結果咧導致咧醫療服務會處於一個好大嘅壓力。睇下英國呢個例子就得啦。英國由2008年去到2020年左右咧。其實我哋見到咧，佢嗰個咧公共醫療嘅等候時間係慢慢緩緩上升，即係話越嚟越長啊！冇辦法，因為人多啊，政府資源有限，好多時候一定會有咁嘅情況。喺2019年到2020年中間咧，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咧就跌咗落去，唔知佢做咗啲乜嘢。但係當新冠肺炎喺英國開始爆發嘅時候，突直線上升唔係直線嘅，不過咧，我哋見到角度咧係陡斜咗好多。咁其實咧，真係我又可以睇到咧，新冠肺炎咧係令到咧醫療機構咧個壓力咧係大大增加。咁所以咧醫療服務咧會係面對緊一個好大嘅問題，尤其是咧係唔單止染緊病嘅人需要，染完病叫做好翻嘅人仍然繼續需要，呢一個對成個社會壓力先大。我哋睇下英國嘅情況。英國咧，其實而家超過2100万人咧係染疫，165万人咧係死亡噶啦，已經嚇。咁其實英國冇美國咁好彩，因為美國經過歐美窮病毒嗰一波之後咧，而家似乎已經慢慢平息咗落嚟啦。但英國仍然咧係問題好大，因為唔知點解咧，佢好似咧喺3月初嘅時候咧，去到一個谷底嘅情況底下咧，唔知點解又慢慢回升翻，而家好似咧係建立緊下一波喎。咁其實咧呢一個咧，亦都係點解咧英國而家好似嗌曬救命嘅原因。但係呢個冇辦法，因為佢自己選擇話要與病毒共存啊嘛。
嗱，咁其實咧，以病毒局嗱，咁其實最大嘅問題咧，就係、是、我哋見到咧，根本族群免疫係冇可能嘅。嗱，因為咧，就係佢哋咧，就係諗住咧，啊，個個有免疫能力嘅話咧，就應該可以令到咧，嚇、啊、慢慢咧嗰、那個感染者就冇咁多啦。但係咧，好遺憾地，我哋見到英國自己做咗一個研究噶，呢、這個研究咧就發現咗咧，原來而家咧，嗱喺2022年3月17日都幾新嘅研究嚟噶。佢話而家喺英國咧，原來已經喺過去兩年感染咗4次新冠肺炎嘅人有幾十人，感染咗3次新冠肺炎嘅人有幾千人。好啦，感染咗2次或以上嚇、啊，感染咗2次新冠肺炎嘅咧，哇，數字驚人咯！2次新冠肺炎嘅患者715,000多人，邊個話可以群體免疫㗎？其實咧，我哋見到咧呢一個病咧，正如小弟之前同大家分享，係冇可能群體免疫噶。外國權威嘅科研雜誌全部都話新冠肺炎唔可以達至群體免疫。英國亦都用佢嘅慘痛經歷話俾我哋知，你染完呢個病係冇免，係冇真正嘅免疫能力嘅，你只有減少嘅病徵啫。你染完可以再染，可以再染，可以再染，你活幾多年就有幾多個機會，有機會染得翻呢一個病。咁其實咧，如果係咁嘅情況咧，點解我哋啲醫療專門作業嘅人士、班專家們仲一路吹緊群體免疫呢個概念咧？雖然外國嘅權威雜誌都已經話冇可能啦，咁其實呢一樣嘢咧，小弟真係好想知道真正嘅原因咯。好，咁醫療方面講完啦，啊，咁係咪就係醫療受嘅壓力好大咧？梗係唔止啦，因為咧，我哋仲要睇下佢對經濟嘅影響。喂，唔係喎，香港咪成日話因為經濟嘅原因要打開，要與病毒共存嘅，呢、這個絕對100%廢話同埋大話。因為咧，我哋睇到咧對經濟方面嘅影響相當大，企業咧喺新冠肺炎上面嘅財務開支係會非常巨大。第一就係因為咧死亡嘅人多 ，claim 錢病嘅時候 claim 錢嘅人多，保險公司會唔會因為咁樣執笠啊？絕對唔會，保險公司嘅生意仲反而變得好好添。但係咧，越嚟越多人 claim 錢，保險公司會做啲咩嘢啊？冇錯啊，大家估啱啦，加保費，而且一加就加到好勁。外國嘅公司會幫佢啲員工買埋醫療保險，香港好多公司都會咁做。如果咧呢一個越嚟越多人 claim 錢嘅話咧，會令到保費嘅上升，呢啲轉嫁落去邊度啊？羊毛出自羊身上，呢一班羊咪就係各大企業、各大小企業咯。咁其實咧，公司已經咧喺香港經濟變差嘅情況底下，已經係非常之艱難噶啦。而家咧仲要喺保險嘅開支仲要百上加斤，咁你話到底佢點撐落去咧？另外一樣嘢咧，其實咧小弟呢一篇文章入邊冇講噶。咁啊，呢一度咧，其實咧，佢有另外提一樣嘢啊，就係咧，唔單止保險嘅費用嘅問題，就好似咧，達美航空一間美國嘅航空公司，佢話咧，治療新冠肺炎嘅費用實在太貴啦。達美嘅員工一旦入院，唔計員工自付嘅部分，單單係企業俾錢嘅部分，就已經達到咧$50,000一個人次啊！哇，等於一個人嘅一年人工喎、啊。咁佢話咧，達美航空有90,000嘅僱員咧，高感染率加上反覆感染，咁你話呢個咧帶俾佢嘅財務風險有幾大呢？但係咧，另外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是、一啲間接嘅開支。呢度就係提一提，小弟咧可以俾啲數據俾大家睇。嗱，咁其實咧，小弟咧就揾到咧嚇喺線上面咧揾到呢個咧係瑞典嘅一個研究，佢咧就係講到咧提到喺因為新冠肺炎而放病假嘅情況，嗱咁其實咧呢一度咧就睇到結果，總共咧11,955人咧就係咧因為新冠肺炎咧就攞病假嘅，呢一個時間係幾時咧？就係響2020年3月1日去到8月31日，嚇佢話咧個中位數攞嘅病假嘅時間係35日，個幾月？嗱，咁而且咧，唔單止嚇完咗啦，即係佢放完假啦，咁有13.3%嘅人咧，即係差唔多每7個人有一個咧，就係因為新冠肺炎嘅後遺症咧，係要繼續攞病假，即係我哋頭先講嘅 long covid 咧。然之後咧，有9%嘅人，即係差唔多11個人入邊有一個咧，就係3月1日到8月31日啦，係一路攞病假，係翻唔到工噶。而且有2,000多接近3,000人咧，係要住院嘅。
呢一個係幾大嘅生產力嘅損失咧？嗱，其實呢一篇文章咧，佢就係講咗個事實出嚟，但係到底咧對社會對經濟有啲咩影響呢？其實呢度入面係冇講嘅。咁但係咧，我哋睇到咧新冠肺炎所導致嘅後遺症，好重點嘅一樣嘢就係輕症同無症狀感染者都有發生後遺症嘅風險，年輕人都會。咁所以呢個咧對成個國家社會嘅生產力係非常非常大嘅影響。咁當然啦，企業要擺多咗落去嘅錢，大家都可以想像得到，係無法想像。因為好老實講，如果你每一日都有5%至10%嘅員工係病，你係咪要請多5%至10%嘅人啊？哇！咁樣刺激勞工市場咪好好啦？梗係唔好啦，因為咧咁樣導致生產力嘅下降，咁其實咧嚇而家啲公司生意已經難做啦，仲要再請多5%至10%嘅人，你話佢點樣再繼續捱落去咧？咁所以咧，其實真係我哋見到咧，與病毒共存呢四大因素已經知道係完全唔可能，唯一咧真係可以做嘅就係清零，呢一個咧係唯一一個正確嘅做法，因為根本冇可能與一隻咁嘅病毒去共存，乜嘢病毒都唔應該共存。嗱，咁但係咧呢一篇文章咧，最後亦都用咗咧嚇好一段篇幅咧，就係講咗話，如果繼續堅持清零，中國會變成點樣咧？外國用與病毒共存，令到咧每一個人都被感染，而且係重複反覆受感染。但是中國就可以保住我們的人民健康，這一件事將會成為我們中國最大最大的優勢。首先第一就是中國人均壽命會比外國大幅延長，因為沒有染過病，你身體仍然保持健康的狀態，你基本上小病痛人都長命一點。再加上大家知道了，現在很多新冠肺炎的死者呢，其實是來自一些高齡的人士，其實這個呢絕對會影響個平均壽命的，將來會見到淨係中國一枝獨秀。第二咧就係中國人嘅身體會更加健康，冇受眾多嘅後遺症困擾。呢一個咧大家明白噶啦。而且咧中國咧為全球擁有最大10億級別嘅健康高效嘅勞動力市場，因為咧我哋冇後遺症嘅困擾，我哋冇疫情嘅困擾，所以啲人咧可以翻足工。嗱，呢一個其實係一個非常大生產力嘅差異。咁而且咧，我哋咧可以唔需要面對咧天量嘅後遺症帶嚟嘅長期健康危機啦，亦都唔使治療天量嘅新冠後遺症嘅財務壓力，國家嘅財政會更加穩健。嗱，當然啦，美國咧佢係俾翻私人機構啊，最多都係窮苦大眾咧，貧苦大眾咧捱下啲貴嘅醫療開支啊，或者直頭唔好醫病嘅啫。但係對佢哋國家應該冇乜影響。但係對於我哋中國一個咁負責任嘅國家嚟講嘅話，如果我哋真係容許去躺平，容許與病毒共存的話，帶給國家的壓力將會非常非常之大，這個絕對有機會是壓爛任何一個國家，所以我們絕對不可以躺平，清零是唯一一個方法。在這裡作者也說了個人應該怎樣做。第一點，堅持支持清零，拒絕與病毒共存，這個是每一個人都要知道的心態。小弟咧，而家見到咧喺線上面有好多人嘅言論，都係話支持政府嘅抗疫政策，支持啲乜嘢啊？與病毒共存根本就係唔值得支持。我哋亦都要每一個人都好清晰，唔可以支持同病毒共存，一定要嚴格清零，因為唯有咁樣香港先有救。中國亦都一定要保持呢一樣嘢，係絕對唔可以跟外國嘅尾巴走。我哋見到呢個病已經帶俾佢哋幾大嘅麻煩。咁所以咧，呢啲咁嘅邪説一路喺出面傳播咧，小弟更加希望喺呢度咧，真係同大家強調一樣嘢：每一個人都要堅持清零，唔可以咧妥協。就算政府點做都好，我哋每一個人都要有呢個咁嘅認知。嗱，咁第二點咧，就係盡最大嘅努力保護好自己，唔好受感染。嗱，呢一個相信大家都明啦。第三樣嘢亦都可以咧，話個作者嘅黑色幽默嚟嘅。如果一旦感染嘅話，多啲存錢，多啲儲錢啦。储得越多越好，同埋继续一直咁储钱啦，因为净系医病往往要用好多钱噶啦。嗱，咁其实咧，我哋真系可以见到咧，吓唯一一个正确嘅选择就系中国嘅清零政策，但系好遗憾，全球净系得见到中国系仍然咁坚持奉行呢一个政策，香港而家搞到咁嘅地步。
唉，真係好弊。嗱，咁其實咧，我哋見到咧，唯一係清零先至可以帶俾我哋一個正常嘅生活。嗱，我哋頭先見到呢個吃果果的小女孩咧，嚇佢已經講咗咧，佢喺法國見到嘅與病毒共存咧所帶嚟嘅問題，根本唔係一個正常嘅生活。咁其實呢一樣嘢咧，唔單止係今時今日。其實早在個疫情啱開始的時候，2020年3月17號 MIT 麻省理工大學已經出了一份文章，說我們永遠都沒可能回去正常的生活的了。他說其實整個科學界都已經是同意了一定要強制這個社交隔離的政策，令到去減低這個病毒在人群中間的傳播率。呢、这、一個咧，先至係最重要嘅問題。咁佢就話咧，可能要等到真係每人都染病啦，真係有免疫能力，或者接種咗疫苗有免疫能力唔病嘅時候咧，先至可以放寬呢一個社交隔離嘅政策。但係而家我哋好清楚知道，你染病一次可以染第二次，可以染第三次，可以染第四次，根本染咗病之後，你唔會帶嚟一個咧唔會病嘅免疫力。你接種疫苗亦都係一樣，唔會帶嚟一個唔病嘅免疫力。只是令到病徵減緩，死亡率減低，但是一樣會照樣病。咁其實如果咁樣嘅情況底下，我哋睇翻呢篇文章所講嘅嘢，即係話呢一世人類如果選擇與病毒共存，係冇可能翻翻去以前嘅所謂嘅正常生活噶啦。唯一可以點做？清零。因為我哋見到咧，過往香港兩年，我哋冇一個香港人喺公共地方可以除得低個口罩。但是我哋知道內地通過動態清零是好好長嘅一段時間，如果冇爆發個案，是每一個人連口罩都唔使戴，亦都唔擔心會染病，真真正正回復翻正常嘅生活。呢個係動態清零，我哋中國國策嘅好處。呢一個咧，歐美係完全而家冇可能翻得翻去嗰個狀態噶啦。咁其實咧，唔單止美國嘅研究咁講。英國一樣有咁講，呢一份咧近好多嚇，今年三月份嘅啫，啱啱上啊，唔係，因為對唔住啊，大家啊，小弟講錯咗，係舊年年中七月九號嘅時間，佢都響説質疑緊咧，到底仲有冇機會，仲有冇可能可以翻翻去所謂正常嘅生活？嗱，佢係用一個咧比較傾向心理學嘅層面，嗱，佢咧就講到咧，就係2019年咧，美國咧。有11%的人呢就是患了这个呢抑郁症或者患了焦虑症的。但去到2020年的底呢，这个数字呢是暴升超过 30%， 去到 42% 的美国人呢是有抑郁症或者焦虑症。其实这些是哪里来的？就是因为新冠肺炎的关系，有很多很多这班人，他们呢甚至呢是不愿意去停止抗疫。无论政府点讲，佢哋唔愿意。嗱，咁其实呢件事情唔单止喺美国，呢份系英国嘅报章嘅报道，所以咧我哋见到英国都系有同样嘅情况。有40%嘅英国人响旧年七月份做嘅研究，40%嘅英国人，佢话佢以后喺商店、喺室内嘅私人地方，喺室内嘅公众地方，唔好意思。同埋咧，喺所有公共交通工具上面，佢话佢呢世都唔会除口罩噶啦。呢啲系一个乜嘢嘅正常生活啊？咁其实一个正常嘅生活，我哋要可以令到自己、令到屋企人唔会担心再惹到病。我哋喺公众场合唔需要戴口罩，呢个唯一系中国清零嘅情况底下先至可以做得到。睇到欧美嘅研究，我哋望一望香港。嗰班專門作業嘅人士，班專家們所講嘅嘢，真係唔知好笑定好笑。史亨教授4月1日，袁國勇先生話：如果香港人打齊三針疫苗，12月可恢復正常生活。咁喺呢度咧就話，如果每個符合條件嘅市民都打齊三針疫苗，建立抗疫嘅韌性，香港有可能喺7月前後逐步開放。直至12月應該可以恢復正常生活。小弟頭先講正常嘅生活係我哋唔使擔驚受怕，唔使再驚自己染病，唔使驚身邊嘅人染病，出街唔使戴口罩，呢啲先係正常嘅生活。咁但係咧，而家我哋睇到歐美嘅條件嚇嘅所面對緊嘅嘢，根本知道呢啲所謂正常生活唔可以喺與病毒共存之下得翻嚟嘅。
但係咧，我哋啲專門作業人士同埋專家們，仍然係講緊呢啲根本唔存在嘅理論。小弟真係唔知點解，小弟亦都好希望有人可以幫我哋香港人查個究竟出嚟，究竟點解佢哋會咁樣不斷咁將香港拱到去與病毒共存嘅躺平狀態咧？咁其實而家香港應該點做呢？唯一一樣嘢，堅持動態清零、強檢、封城，先至係最好嘅方法。我哋特首早排仲喺度咧，笑咪咪好得戚咁話：，喂，上海都揾緊自己嘅方法啦，唔一定要咁做嘅。嗱，呢一個咧百分百 BS 係一個廢話，係一個大話嚟嘅，因為咧上海嘅做法已經證明咗係唔得啦，精準防控係冇可能嘅。因為而家呢個病咧太多無症狀感染者，而且呢個病嘅傳染性實在太高啦，所以咧所謂精準防控咧，只會造成一個抗疫嘅漏洞。上海已經瀨咗嘢啦，點解上海會爆得咁緊要？因為佢精準到咧嚇，將個中風險地區定喺一個20米嘅咖啡店入邊。哇！這個咧曾經被歐美媒體大肆炒作，視為佳話，話揾到一個最好嘅方法，但係結果點啊？結果導致上海嘅大爆發，因為疫情最初咧喺新冠感染者就係得十幾個人嘅時候咧，啲感染者咧因為佢太聚集喺一點啊嗰個管控嘅範圍，咁所以無視咗有好多感染者，其實當其時咧喺社區上面已經將個毒係播出去啊。咁所以咧就係令到咧嚇好短嘅時間，啱啱爆疫嘅時候咧，已經咧係令到病毒咧就係傳到去上海最少10個區，甚至係擴散到去上海所有區，然之後咧就係更加係擴到去長三角地區同埋南北嘅各省份，所以先導致今次內地嘅疫情點解咧一直得高企，不過我哋講到高企都係幾千人染病嚇，咁甚至咧係超啱啱咧係少嘅五位數，都冇香港咁誇張咯。咁但係咧，其實我已經見到呢啲所謂精準防控咧，其實係唔得噶。對於一個咧嚇咁隱蔽嘅，同埋咧一個傳染性咁高嘅病，根本唔可以用呢啲。所以唯一嘅方法咧，就一發現有蛛絲馬跡啦，馬上要將喺成個社區入邊所有病嘅好、未有病徵嘅也好、帶菌嘅也好，一定要全部揾曬出嚟，直到咧個傳播源頭係全部咧控制咗落嚟先可以。咁所以咧，如果香港要對抗到今次嘅疫情咧，亦都只有唯一呢一個方法。這個咧係我哋咁耐以嚟，我哋見到咧唔同嘅例子，比對翻歐美同埋我哋內地嘅做法，得出嚟一個最正確嘅結論，就係唯一係動態清零，先至可以咧保障到人類嘅生命，而唔係歐美嗰啲所謂嘅與病毒共存。好，咁小弟今次分享到呢度为止。如果大家咧系喜欢呢一条片，系认同个内容嘅话咧，希望大家会帮小弟点赞、留言，同埋将佢分享出去，等更加多人咧可以收到呢个信息。我哋需要嘅系清零，唔系躺平，而每一个人都要有同样嘅认知，香港先可以继续撑到落去。咁如果大家仲未订阅遇到呢个频道，请马上订阅，同埋记紧揿一揿个钟仔，咁大家就唔会再错过小弟嘅分享同埋分析啦。我哋下一次下一个话题再倾过。